各位網上嘅朋友，你哋好，又係 Jack 哥呢，同大家分享人生嘅資訊啦。聖經呢曾經哥林多前書第12章7節咁講，聖靈顯在各人嘅身上呢，係叫人得益處嘅。同大家分享一個小小嘅故事啊。咁有一位嘅牧師呢，喺講道之前呢，就將一條嘅麵包就傳俾嗰啲咁嘅會眾啦、參加者等等，並且就請大家呢講一啲嘅意見出嚟嘅。其中呢有一個人就將麵包呢即係搣咗落嚟或者放低啦，然後就話啦，呢條麵包呢睇起嚟好新鮮喎。咁另外一個人呢聽完之後就咁講啊，唉，麵包嘅味道好香啊！阿 Jack 哥，點解麵包嘅味道香佢都要嗌嘅？因為未食得啦嘛，佢肚餓咕咕聲啦。咁又有人就咁講喎，麵包睇起嚟好有營養喎。咁最後啦，有一個人就咁講喎，呢個都係啱嘅，全部都係啱嘅。但係我個肚好肚餓啊，咕咕聲啦，真係啊，個麵包又香又新鮮，哇，又有營養，咁喂，幾時食得啫？係咪先？呢個比較老實啲，個肚好餓啊，咕咕咕咕。於是呢，就將麵包呢即係搣開咗，就分俾大家食啦。最啱聽呢句即係呢個人嘅反應呢，就表明咗一個事實。你哋話係乜嘢事實啦？原來就係啦，完整嘅麵包呢係冇乜嘢用處嘅。你唔搣爛佢，有咩用處呢？得個望咩？分享嘅幸福係加倍嘅祝福嚟嘅。分擔嘅痛苦呢係一半嘅痛苦。信仰唔係應該呢只係一張天國嘅門票，而係生活入邊呢真實嘅祝福同埋隨時嘅幫助。分享呢係一件美好嘅事情，但係亦都唔好呢將自己嘅痛苦呢建立喺別人嘅快樂上邊。有時就要即係叫做咩呢？察言觀色啦，感受當時嘅氛圍。若果唔係嘅話，就會造成反效果噶咯。所以人呢係唔可以太過自私嘅。除咗自己能夠快樂一點嗰一刻啦，快意一生啦，亦都要理下人哋嗰種嘅感受先得嘅啫。若果懂得分享與分擔啦，人生到老就快意一生啦。你話係咪？起碼個天有眼睇到噶嘛，或者自己個心靈都起碼做過好嘢，分享過，咁都叫開心啲啊。同人哋分擔下一啲嘅事情，咁啊更加開心啦。你哋話係咪呢？分享嘅本質係咩呢？分享嘅本質唔係話為咗要比較，更加唔係話為咗唔快樂呢，而要呢個全天下都同我一樣不快樂嘅。咁喺我哋嘅生活入邊呢，我哋即係好多時候呢都離唔開分享噶嘛。例如分享一杯嘅咖啡啦，分享一齊食個粽啦，分享一齊食下呢啲嘅魚翅啦，喂，澳門買嘅正嘢嚟嘅，係啊，分享一本嘅好書啦。好似 Jack 哥而家咁，同大家分享一啲嘅資訊啦，分享下一份嘅溫暖啦，分享下一片嘅花海啦。分享本身就係一種嘅快樂，一種咧好犀利、好美好嘅感覺。將想要講嘅，將嗰啲咧想告訴你嘅，想讓到你知道嘅，通通都同對方講清講楚啦嘛。借由呢一個分享啦，讓呢個單純呢。只係得我知道嘅咋，就變成唔再單單咧係屬於自己嘅境界。係啊，你講俾人聽啊，愛惜人你都要講噶，愛人你要講噶，即係好似做媽媽，你愛自己個仔女，你要講俾佢聽先得噶，咪人哋邊度知啫？就算老公老婆大家拍緊拖，男女之間都係噶，要講俾對方聽，對方有幾好，喂，你冇用噶嘛，你唔講放喺個心咩？唔通個心人哋會知道你噏乜咩？咁講完咁加埋動作就正到震啦，係咪先？咁分享啦，唔單單只係分享出去，係佢仲有擁有一種嘅魔力嘅，係咪？話回力個分享喎，彈翻轉頭呢個回力咧就更加一個好嘅正啦，係嘛？好完善嘅喎，咁跟住係嘛？分享既然呢有呢一種咁嘅魔力啦，就能夠振奮人心啦，提振個精神啦，散發能量啦嘛。咁
咁我哋喺選擇咧分享出去之前呢，係咪亦都應該呢？即係叫做即係應該就叫做選一啲正啲嘢去分享咁啊，真係就算你食嘢都係噶，你要睇下啲種好唔好食有啲人咁好嘅咩？會自己食嗰啲種睇下正唔正，或者去做下叫做觀察去做下資訊咁先分享。係嗰啲咪有心咯，有愛心，做嘅一點一滴都係為咗即係對對方好，關心人哋，關心可能佢嘅愛人等等。哇，有咁正嘅咩？哇，世界上有冇啲咁正嘅着過嚟吹水？咁都唔係吹水嘅，我相信你哋話呢？咁分享出去呢，係唔係好事情呢？係咪好心情呢？係咪正能量呢？你哋話呢？如果你嘅分享係充滿負面、唔快樂，令到人睇咗心情唔好，睇咗討厭嘅咁你嘅分享呢，就會好似滾球一樣，越變就越大啦，就會帶俾別人呢，亦都係唔開心、唔快樂，係負面嘅，甚至影響咗別人嘅好心情添。咁呢樣嘅分享呢，負面嘅分享又有邊個中意呢？你哋話啦，係有啲負面有嘅，睇親乜都話負面嘅，又話哎呀佢真係你睇下喺度扮靚懶靚啊，喂，跟住之後又話哎呀佢個人係點點點，喂，睇親乜嘢都係負嘅，有啲人真係咁點算？咁喂，走得快好世界啦，黐咁多做咩啫？分享呢，本來係一種嘅快樂亦都應該係一種嘅快樂噶，係一種內心嘅美好嘅即係嗰種嘅分享嘅情操嚟噶嘛。學會分享，學習分享，散發自己嘅美好，散發嗰種嘅正能量。都有曾經有人咁講噶，分享呢就好似即係灑嗰啲香水啦，自己亦都會係咁易沾到2-3滴咁真係會。如果你噴出去幫人哋噴，喂，啲風會吹噶嘛，大佬，你都有幾滴滴咗個身嘅，咁咪香噴噴。或者噴咗香水嗰啲人啲頭髮頸唔知邊度啦，女士們可能中意噴一噴少少，哇喂，自己個老公或者男朋友攬住你，可能佢都分享咗少少，咁咪正。呢個分享香噴噴係不過呢，就唔好噴一啲呢太過勁啦。有啲人唔係嘅，我睇過有啲女士或者男士，哇，特別啲男士搽啲古龍水呢，由頭搽到腳趾尾大佬，濃到不得了啦，嗰啲就真係唔好啦，見仁見智啦嚇。所以有某啲嘅政府部門如果你喺美國加拿大等等嘅地方有啲嘅政府部門都寫住嘅。我哋係唔可以俾人哋啦，即係啲搽香水有呢有路嘅，因為有啲人敏感噶嘛，加上有啲人士咧，特別有啲男性話啲古龍水好勁嘅，濃到真係好濃好濃，咁咪點得順啫？即係輕微嘅清淡嘅香就夠啦嚇。咁他人呢，會因為你嘅分享而感到開心噶嘛，係正能量開心嘅分享喎，自己亦都呢感到快樂啦。呢個就係呢分享最大嘅魔力噶嘛。我就樂於分享啦。單純嘅想法嘅分享單純就想分享啲開心嘅嘢。今日再分享之前呢，亦都要盡量選擇呢希望一點點嘅分享嗰啲溫暖嘅，就能夠帶俾對方呢一啲嘅微微嘅祝福，一些些嘅快樂。着哥點解咁少微微同埋一些些，成日分享出嗰個愛嘛，每日一點點。知足常樂，唔好咁貪心點先得嘅做人。啱啱聽你哋話啦，生命呢就好似一場呢徒步嘅旅行，就算一個人或者2個人穿越呢一個荊棘或者沼澤啦，咁我哋就將會呢係迎來最美嘅風景，最正最能夠令到你呢即係可以開心嘅。咁真正啦令到你跌咗落嚟嘅，唔係話對手而係你自己呢嘅內心企翻起身啦。你絕望咩？冇所謂你要喊咩？喊一陣而家人哋笑啦，大佬你哋係咪笑緊網上朋友咁一齊笑啦，繼續行啦。咁即係嗰個付出啦，都係一種嘅沉澱嚟嘅。佢會默默咁鋪路，只係為你呢嘅成就呢，成為將來更好嘅人，更加美麗嘅人咯。係會正喎。好啦，這個就同大家分享到而家為止啦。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資訊啦。係咁先，拜拜。